日嘅交通會喺荔景 A1 出口，一出就會見到小巴站，大家係需要過馬路去對面搭嘅，可以乘搭 47M 或者 93A 前往華景山莊落車。落車嘅位置就會喺住宅區。落車之後，大家就需要一直向前行，經過停車場，直至到去到迴旋處。大家可以認住呢一棵樹，就係嗰個迴旋處啦。認住呢棵樹啦，好高好高嘅樹，跟住就向右行，見到垃圾房出面，再繼續直行。其實呢度有個站，呢個咪就呢個站，呢個站落車。哦，呢度啊，應該係停車場嘅左方。之後大家可以認住18至21呢一個標誌，喺呢一條小路度上去，呢一度就會係今日行山嘅起步點啦。今日超好天，冇咩人嘅冷門熱門路線。Hello， 今日我哋要行馬騮山，呢條路線好似冇咩人，係屬於超級初級嘅行山路線，大約來回2個鐘，計埋影相行山。咁我哋行葵涌金山郊野徑，會行到去水庫嗰邊。Let's go！ 好似幾開心喎，呢條行山路，係嗰啲好靚嘅啲路，超輕鬆。點解一嚟就落山嘅？咁快已經有第一個位休息喎，好正啊！遙望路線呢係一開始係落山先嘅，跟住再慢慢上山，都有好少人去行，即係放狗，可能村民喺附近。哇！落完開始上樓梯啦，好窮好中意樓梯啊！上完樓梯就開始係平路啦。沿途一直都好多分叉路口，大家要睇定片先啦。第一個分叉位，我哋就會選擇行樓梯嘅。基本上全程都係不停上樓梯，上樓梯，就上樓梯。上到呢度已經可以睇到景色啦。唉，有風啊！原來未到山頂，呢個只係一個休息亭，可以繼續上㗎。呢度係可以捉棋嘅地方，坐下休息啦。行一段樓梯，佢就會有個休息嘅地方俾你。好啱嗰啲休憩處，好似就快上到去一個山頂嘅半路。呢個就係個 destination book 嘛，通常見到啲柱就係㗎嘛，可能係啊。幾寬闊，可能開始落啦，落就唔係樓梯咯，唔係啊，繼續啊。就進入呢個草叢區啊！下路，不過通常都係繼續直行，係小斜坡。呢度咧有超級多呢啲咧危險告示牌啦，因為呢度咧係超級多嗰啲電纜啦，同埋發電站啦。跟住沿途咧係咁有好多輻射，跟住話呢一座係輻射山，可能真係冇人理。而家你仲新種輻射，再一次有分叉路啊！升級，全部係嗰啲山路勁斜咯。突然之間，唔知有冇行錯路？行呢條路上咗去之後咧，跟住落唔翻，應該係行呢條小路。跟住後咧，佢係有啲繩嗰啲捉住啦。跟住我上咗去咧，又上唔到，跟住落又落唔到。跟住然後咧，捉住條繩捉住，跟住跣咗成個 pat pat，坐咗喺個斜坡，跟住喺度碌，慢慢跣落嚟，好搞笑。而家終於落翻嚟啊，開始落樓梯，去翻正確嘅道路。啱啱嗰個道路係錯噶，跟住繼續上翻去就會去到瞭望台啦。呢條先係正確嘅路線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今次真係到呢個寶馬啦，總共行咗1個鐘又多嘅樓梯，我係唔記得撳。而家係1個鐘又多嘅樓梯，終於到咗啦。
落翻去就都係小樓梯同埋啲石屎路為主，因為唔係水塘嚟㗎，但係空咗，掉咗兩張凳，咁超嘅邊個會落去咁樣坐啊？遠望到獅子山，哇！好多馬騮仔啊！係咯，得意喎。好恐怖啊！行落去就係，可唔可以半個鐘內行晒咧？你好驚，幾驚嘅？我驚佢撲埋嚟，我呀唔好挑逗佢啊！近距離咯，同我哋千祈唔好有嘢食，開糖啊！唔好俾佢食。男朋友係咁想同啲馬騮影相，我勁驚咯，仲要佢影相，快啲速速離開啊！之後行得快，唔係脱離咗啲馬騮先，成條路都係啲路嚟。脱離咗馬騮，成條路都係馬騮㗎。係啊，好大啲馬騮，好食屎啲馬騮。哇！佢驚。邊個驚啊？佢驚，你未驚？唔好望。唔好望啦，你跟住我哋。全條路都係馬騮，驚馬騮人士請勿進入，因為係超級近距離。大聲嘢。因為望住你，好似話有個瀑布，呢度就係啦。金山路，好震啊！啲角度，突然間好多人啊！因為而家我哋已經去到呢度金山嘉樂徑，而家去大埔道。呢度幾靚喎！呢個水塘，我哋今日去咗好多地方。金山樹木研習徑，好多馬騮，有超級多馬騮，好驚！條路咁多車，我哋避車咧，企上呢個欄杆。哇，好靚啊！上返嚟呢個位會叫金山路嘅金沙郊野公園啦，跟住嘅大埔公路有巴士㗎，可以搭返落去蘇屋村嗰邊。呢一度係巴士站等車嘅位置，大家可以搭72或者81巴士。呢條馬騮喺度食緊條香蕉，跟住啲馬騮喺度等緊睇下有冇嘢食，跟住喺度候住我哋。